叫城里面嘅鸡，我英文名叫做 Oscar。你中唔中意食糖？中意。你惊唔惊狗狗噶？唔惊。好，咁大只狗咧？唔惊。我摸下佢个身呢度咁样，个背脊呢度。系啊。咁你中唔中意同狗狗玩啊？中意。系啊。我好想，但系都冇得。点解啊？因为我呢排要去小学。你要读书，所以不可以跟狗狗玩。是啊。狗狗出来啦，狗狗有嘢出来啦，出来啦，有嘢食。狗狗出来啦，狗狗有糖糖食啊，狗狗出来啦。